喂，大家好啊！呢度就係伊拉克啊。而家去呢個司機好有趣，佢咧知道咗我去邊之後咧，佢就話佢有時間啦，可以陪我行下。我去大路。Hello. What's your name? It's Say. 呢度好乾淨，好整齊，同埋超多紀念品賣。好出名嘅 Sharbada Cafe， 但我冇入去，然後遇到街頭攝影師。好特別啊！呢個書店嚟嘅，勁靚咯。跟住又有得寫下嘢，我寫咗，我上網揾咗個我寫咗個中文。帶咗上嚟呢個天台，超靚，超好風景，幾靚！你唔講都冇人知你係伊拉克。都有做建設嘅，係啦。你睇下呢度幾靚，即唔係成日大家諗住咁樣打仗嘅。伊拉克嘅咖啡。我冇拍到太多你哋想象中嗰種戰爭畫面啦，全部都係和平嘅景象啦。其實呢度都係好普通，大家都係咁樣返工放工生活嘅啫。就算你話一世人都唔會嚟嘅，但係我都覺得你應該了解下呢個國家。多謝你嘅收睇，下條片再見。